到底係邊個地方令到呢位女子玩雪兜玩到冇咗尊嚴？就係位於奧地利西部群山之間嘅 Innsbruck。阿爾卑斯山賜給我力量，過嚟啦！喂呀！由 Salzburg 搭唔使2個鐘頭火車就可以嚟到 Innsbruck， 搭多程纜車你就可以阿爾卑斯山上面飲啤酒啦。仲有大人細路都啱嘅速度與激情。Here we go！ 火車站步行15分鐘就到纜車站啦。纜車一共分為3段路，嚟到第一層呢，就有全球唯一一個喺阿爾卑斯山上面嘅動物園。不過我今次係冇入去嘅，因為我更加期待嘅山頂啊！會唔會有啲嘥咗我今日上嚟？而家乜嘢都睇唔到，我已經分唔到邊個天空邊啲係霧，連啲樹都見唔到啦已經。陣間上到去，如果我哋唔黐住嘅話咧，會唔會搵唔翻嚟？哇！我哋係咪啲雲上邊啊？Oh my！ 哇！會唔會跌落去㗎？Have fun for free 喎！係咩？哇！你睇超勁啊啲人！哇！哇！開始快啦！飲杯。玩完一大輪之後，望住個雪山飲翻杯啤酒，真係好爽啊！超殘啊啲雪，好得閒嘅。嚟到啦！哇！咁快就嚟到最頂站，位於海拔2256米高嘅雪山啦！我跳出去啦！1、2、3。好凍啊！好靚啊！呢度真係唔想走啊！可唔可以喺度紮營啊？拜拜啦，阿爾卑斯山！拜拜！今日開唔開心？開心，高唔高興？高興。好彩我哋冇揀4點幾火車咋，仲話6點幾太晏，而家都已經4點幾啦。係咪好彩我冇訂4點幾飛？係。鬧鐘無啦啦靜音啦，火車飛買錯咗尋日啦，搭錯火車啦，差唔多到啦。人咩？